發現吹高爾夫球最遠紀錄。有傳聞話我哋啲後生主持嘅氣量唔夠，係比較小氣。可唔可以邊係小氣啊？哎，唔係咁講，唔係我哋傾閒偈啫。我哋試試可唔可以吹到個高爾夫球睇下可以吹幾遠嚇？好啊，我試先啊，最有氣量啊呢度。好易㗎，乜都聽到啦。係啊 ，Angel 而家發育都幾好㗎，發育得幾好咩？呢個我以為未完成添。我原諒你，因為好有氣量。 OK， 啊，真係有氣量，一試到嘅。吹。睇下先。好勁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轉頭。點解會翻轉頭咧？呢啲係 back spin 啊嘛，有 back spin 係啦，6尺，啊，好嘢，哎，佢唔出喎，人仔細細，係咪個 pose 咪問題？足球嗰啲叫咩啊？係咪拉西啊？有冇對你構成壓力啊？當然有啦，家中試下啦。我但我次次都最渣。加油啊！都唔錯，都唔錯，個波都喐咗。喂，唔准加矛啊！好嘢喎！嚇？哎呀好嘢嚟咩？你睇下，係。耶！你冇得翻轉頭嘅，差唔多7尺，差唔多7尺。我 Angel 俾個5嚟先。多7尺。耶！好，到我啦，加油！到你啊！加油，我哋支持你啊！好，點我先啊？得未？得啊！ 1、2，加油！加油！冇食飯喎你。話都唔錯，都唔錯，係都唔錯，係都唔錯啦。好嘢喎！ 5尺都未夠，但係真係同人哋嗰個即係紀錄咧差得太遠啦。哦，紀錄幾多啊？有幾大？我加耳仔啊，加耳仔，真係佢真係諗到破呢個紀錄真係好嘢啊！真係係啊，真係冇嘢做啊，吹高爾夫球。佢點樣佢可以吹到幾遠？佢一口氣，吹咗成個龍門咁大啊，18尺啊！哇！好犀利，18尺，呢個係08年。你即係差唔多3張呢個。係啊，你今日7尺先呢度啫嘛，再加多10尺，你諗下幾遠啦？哇！我睇到嘉儀好似又唔係好大隻喎，點解唔夠氣咁啊？可能係因為關係係澳洲人嘅事關唔關嚇？係咪唱 opera 啦？時差喂，第日我哋上去，第日我哋打高爾夫球咁唔使用呢支推杆啦，上到去練下喺度吹咪啦。係啊，介紹一支聽好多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想話啲鮮花可以襟擺啲，普遍會滴酒精，但係我建議滴呢樣嘢有效好多㗎。轉頭開心大發現。09亞姐，中港台。